各位早晨，先睇下天氣。預測係吹強風至烈風程度嘅北至西北風，稍後風勢會進一步增強，離岸同高地達颶風，大致係多雲，間中有狂風驟雨同埋雷暴，稍後雨勢有時都會幾大，海有巨浪同湧浪，最高氣温大約係30度。展望聽日嘅風勢都係幾大，有狂風大驟雨，海有巨浪同湧浪，下週初仲有驟雨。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天文台話唔排除發出10號信號嘅可能性，全港學校今日停課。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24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10公里，移向廣東東部沿岸。天文台預料稍後天氣將會急速轉壞，8號信號會喺今日大部分時間維持。蘇拉嘅眼壁完整，環流緊密。同佢相關比較差嘅天氣同埋大風區咧，都係集中喺環流度嘅。隨住蘇拉咧逐漸靠近本港，我哋預料咧今日稍後天氣將會急速轉壞，有狂風大驟雨，風勢猛烈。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將會喺今日大部分時間維持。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蘇拉會喺今晚至到聽朝早相當接近本港，喺香港以南大約100公里掠過。天文台會視乎本地嘅風力變化，考慮是否需要發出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受到風暴潮影響，沿岸低窪地區嘅水位咧，今晚將會急速上升，可能咧會出現嚴重水浸。不過喺8號信號之下，市面仍然大致平靜。暴風雨前夕，風暴潮黑點杏花村凌晨時分天氣未有大變化。有居民喺玻璃窗貼上膠紙。區入面嘅地底停車場近年風暴來襲嘅時候曾經水浸，今次有唔少私家車深夜已經泊到路面，甚至喺行人路上。地下停車場亦都安裝好擋水閘，但停車場入面冇車停泊。近岸嘅海濱長廊亦都架起擋水閘，防止大浪湧入村內。部分近岸邊嘅地方拉起咗橙帶，以免居民靠近。喺堅尼地城，陣風唔算強，亦都可以清晰見到對岸嘅青衣同埋昂船洲大橋。凌晨時分，堅尼地城海旁對開嘅青洲錄得嘅平均風速大約每小時40公里，未達到強風程度。對岸嘅九龍、尖沙咀天色唔算差，仲可以見到月亮。海旁嘅人唔多，有遊客嚟傾偈。天文台呼籲海面有巨浪同埋湧浪，應該遠離岸邊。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報報導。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天文台會視乎風力變化，考慮係咪有需要喺黃昏前後改發更高信號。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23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10公里。移向珠江口一帶。蘇拉嘅眼壁完整，環流緊密。隨住蘇拉繼續靠近本港，今日稍後天氣將會急速轉壞，有狂風大驟雨，風勢猛烈。蘇拉會喺今晚至聽朝相當接近本港，喺香港以南100公里內掠過。天文台會視乎風力變化，考慮係咪有需要喺黃昏前後改發更高信號。受到風暴潮影響，沿岸低窪地區嘅水位今晚將會係急速上升，可能係出現嚴重嘅水浸。預計今晚影響香港東部沿岸嘅地區，尤其是係西貢、城門河、大埔、沙頭角等等。最高水位有機會係同2018年山竹襲港嘅時候係相若。8號風球下，鯉魚門同埋杏花村平靜，暫時未見有狂風大雨同埋大浪。民安隊運送物資去到鯉魚門，臨時庇護中心亦都已經開放。譚曉彤報導。喺水浸黑點杏花村停車場，一架車都冇，門前面加咗防水擋板。上返地面迴旋處左右兩邊都泊滿私家車，部分更加係泊咗上行人路。屋苑大廈入口靠近海邊嘅通道都加咗擋水板。
部分行人路用鏟帶圍封，避免有人靠近，遇上大浪會有危險。掛咗8號波之後，海面仍然平靜。天文台呼籲市民遠離岸邊，做好屋企嘅防風措施，鎖緊啲門窗，最好加埋橫恤，喺窗度黐膠紙，唔好企喺當風嘅窗戶附近等。喺鯉魚門三家村，風勢未見真章，避風港一帶平靜。睇下好似冇咩風咁，一陣間去嗰邊行下。阿爸打風啊，仲嚟游水？唔擔心嘅，日日游慣咗。有時8號風球都落嘅。今年幾歲18。民安隊凌晨運送物資到場，隊員帶備繩索、救生衣等巡邏。鋪頭安裝好木板以防水浸，有人加設沙包，甚至用水泥磚壓實啲擋板。鯉魚門體育館改為臨時庇護中心，有幾個市民入住。社署準備輪椅、廁紙、樽裝水等嘅物資。天文台話低窪地區可能有嚴重水浸，當局已經有疏散應變方案。有線新聞譚耀棠報道。歡迎收睇午間新聞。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超過10個鐘。天文台最新預測，超強颱風蘇拉將會更加靠近香港，喺南面50公里掠過，黃昏可能會改為更高信號。上晝各區嘅風雨暫時唔大，不過隨住蘇拉靠近，預計未來幾個鐘頭天氣將會逐漸轉壞，會有狂風大驟雨。多個打風黑點都做好防風準備。大部分市民唔使返工，全港學校停課，市面平靜。而巴士同港鐵有限度服務，渡輪全面停駛。機管局預告，機場嘅運作下晝開始將會受到影響，超過400班機取消或者延誤。蘇拉現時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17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10公里，移向珠江口一帶。8號信號今日大部分時間維持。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蘇拉會喺今晚至到明早係最接近本港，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係50公里內係掠過。天文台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評估是否需要喺黃昏前後發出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受到風暴潮影響，沿岸低窪地區嘅水位今晚會急速上升，可能出現嚴重水浸。預計今晚影響香港東部沿海地區，尤其是係西貢、城門河、大埔、沙頭角等等。最高嘅水位有機會同2018年山竹襲港嘅時候相若。8號信號下，朝早市面大致平靜，唔少市民照常外出活動。不過天氣近中午逐漸惡化，部分地方出現水浸，鯉魚門同杏花村等風暴黑點都嚴陣以待。暴風雨嘅前夕，唔大風，亦都冇咩雨。尖沙咀海旁有市民如常出嚟晨運跑步，跑一轉細轉就返去咯。因為可能過2日就出唔到嚟跑，因為跟住嚟可能落雨。有人跑定先，但有遊客就決定走先。從珠海到香港的大橋，今天已經被封了，所以我們昨天晚上提前過來，所以早上我們要搭飛機回台灣，所以來看一下維多利亞港。而喺南區大浪灣，有人只係喺岸邊觀浪，但有人就唔理警告落水滑浪。今日啲浪都即係算好玩啦，即係未起風咁，梗係即係始終都要注意安全啦。絕對唔正確，因為咧，如果有咩事咧，啲救援人員咧喺咁嘅情形下咧要救佢，咁咧又直升機又消防，影響其他嗰啲緊急救援服務啊！即係如果佢咁樣嘅咁危險嘅動作，咁點解唔等到即係平時唔係打風嘅時間出嚟玩呢？
隨住蘇拉逼近，中午嘅天氣開始惡化，其中喺沙田城門河嘅水位上漲，曾經一度浸過單車徑。政府話已經協調相關部門封閉有水浸風險嘅單車徑同行人隧道等嘅設施，各方都嚴陣以待，包括水浸黑點鯉魚門。而另一個當風位杏花村，有居民就喺玻璃窗貼膠紙，吸取過當年山竹同天鴿水浸地下停車場嘅教訓，已經安裝好晒擋水閘，但有車主仍然唔放心，索性轉泊上路面。一節最新消息，天文台啱啱發出最新預測，話會視乎風力變化，考慮喺下晝6點至夜晚10點期間發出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而今朝早繼續有市民去到街市同超市儲糧。經歷尋日嘅搶購潮，西環呢一間超市唔少貨架朝早仍然空空如也，唔少蔬菜搶購一空。超市員工忙於補充貨源。尋日都要返工，所以夜少少就已經啲嘢買晒啦。主要啲蔬菜咯，蔬菜係啊。今日都買唔到葱，係啊。一次過買定1、2日啦，應該因為呢個風應該都會9號10號。次講到好嚴重啊嘛，一路係咁補給啦，每日都冇補給，所以冇問題。有啲又貴咗啲。例如有邊啲？啲肉咯，同埋菜最犀利。貴幾多度？菜啊，我諗貴成差多1/4度啦。有街市嘅菜檔負責人話：而家出售尋晚運抵香港嘅蔬菜，但聽日就未知會唔會有菜供應。一半以上啦，生意。人就多咗，比之前多咗好多啊！因為個個都驚冇菜食嘛，所以咪儲糧咯。嚟貨都貴咗㗎。貴幾多？貴比平常時貴咗2成度啦。肉檔就比較冷清，檔販話唔少市民早2日已經入夠貨。同一時間段咯，今日仲靜過琴日。琴日就旺啲，少咗幾千蚊喎。同一時間段都少唔少喎。大約幾多成？我諗2、3成咯。唔少菜檔同埋肉檔都話，如果聽日最終都係冇鮮活食品供港，將會休息1日唔做生意。部分地區酒樓生意亦都唔錯。颱風之下，深井一間酒樓座無虛席，門外仲有大批人等位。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寶報導。各位，一節風暴消息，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天文台會視乎風力變化，考慮喺晏晝嘅6點到夜晚8點改發9號信號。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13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10公里，移向珠江口一帶。蘇拉係繼續以超強颱風嘅強度逼近本港，本港離岸同高地吹烈風，部分高地達到暴風嘅程度。蘇拉相關嘅狂風大驟雨正係影響緊本港。蘇拉會喺今晚至聽朝相當之接近本港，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50公里之內掠過。天文台會視乎風力變化，考慮喺6點到8點改發9號信號。除咗鯉魚門之外，大澳都已經開始咗出現水浸，居民都要加緊防洪。邱俊華報導。傳統水浸黑點鯉魚門3家村水位不斷上漲，上升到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2.7米，海水湧到入內街，浸到去腳眼。住喺海旁嘅張女士話：好驚全屋家私會報銷。我哋而家都擔心我啲洗衣機會浸到咯，我哋屋企都結條膊嗰度咯，驚嗰啲水浸落去咯。如果浸一啲家私全部都爛㗎啦，呢次比較犀利啲咯。平時都要教，前年都要浸過啊嘛，前年誇張到我都唔識形容，我總之都好恐怖啊！渠務署亦都設置防水閘板，最高只係得3層，旁邊嘅罅隙只能夠用沙包擋住，防止海水湧入嚟。水未浸到嚟嘅就加緊做好預防措施。呢間涼茶鋪趕住將涼茶放返入雪櫃，又用磚墊高雪櫃以防浸壞。我話好驚咯，驚佢打風啊，打浸上嚟啊，咪升高佢先啦。去咗2年啦，係啊。未遇過呢啲咁大颱風？未遇過。另一個水浸黑點大澳，水位上升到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3.5米，比正常潮位高咗近2米。
海水不時湧上地面。喺吉慶街已經有水浸，水深大約到腳眼，居民都忙於清理同搬運沙包，防止水浸入屋。本港東部沿海地區水位預計夜晚升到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5米，其中喺沙田城門河一帶，日間嘅水位已經明顯上升。路政署封閉附近嘅行人隧道，話受風暴潮影響，行人隧道可能會水浸，提醒市民用其他路線。不過仍然有市民推開膠欄，繼續經行人隧道過路。有線新聞由俊華報導。各位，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啱啱6點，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本港東南偏東大約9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係12公里，移向珠江口一帶。天文台話，蘇拉嘅眼壁而家係位於香港天文台以東大約50公里，同埋逐漸逼近本港。按照現時預測路徑，蘇拉會喺午夜前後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40公里左右掠過。天文台會喺下晝6點20分發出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喺杏花村海旁有遮都冇乜用，但係無阻唔少市民嚟到追風。喺屋企望落嚟其實係好大風，但係真正落到嚟都唔好大風。佢哋係我喺加拿大過嚟嘅表妹嚟嘅，咁今次咁啱嚟到有個風，咁佢哋喺嗰邊又冇乜試過颱風，咁諗住帶佢哋落嚟感受下個風。俾佢感受下啊嘛，佢都細個第一次，同埋趁未開始啊嘛，係啦。有咩危險？所以而家翻去㗎啦，其實都係啊，盡快翻去啦，大家都有少少危險嘅。海旁都已經拉起封鎖線，防止市民靠近岸邊。而喺停車場入口都設置咗擋水板，啲車都駛走晒。有幾十架私家車停泊喺迴旋處。對面嘅鯉魚門就幾乎睇唔到對岸，有盆栽被吹歪咗。政府設置臨時橋，方便市民出入。鯉魚門今朝水位明顯上升，一度接近大約3米，海水幾乎湧入民居，水警小艇隊加緊巡邏。嗱，我咁樣，我幫你個洗衣機褪出多少少。民安隊協助居民將屋企嘅家私同電器升高。大部分商鋪落閘，門口堆放沙包。當然擔心啦，所以做得更加多咯。所以揾啲卡板翻嚟將啲雪櫃積起啦，因為上年浸晒啲雪櫃啊嘛，今次再揾啲卡板翻嚟積起個雪櫃，再將佢包埋膠袋咯。希望盡快水退咯。原因就係因為所有都係木家私啊，咁所有啲會爛啦，浸得個時間耐。如果入得屋就冇個。呢條巷今朝早一度有海水倒灌，渠務處之後派人嚟泵翻啲水走，同埋將個地下墊高，避免再有海水湧入。鄰近鯉魚門嘅觀塘有一棵大約4米嘅大樹倒塌，壓到幾部電單車。大澳今朝有水浸，網上片段見到市民一度要間水而行。居民都做好準備，門口放有擋水板同埋沙包。天文台話受風暴潮影響，今朝維港嘅水位已經上漲去到海圖基準面以上約3米。低窪地區水位今晚將會急速上升，可能出現嚴重水浸。東部沿岸地區，包括大埔、西貢等地區水位會上升。當中吐露港最高水位預計午夜時分上升去到海圖基準面以上約5米或者更高，比正常潮位增加約3米或以上，最高水位可能達到歷史紀錄。沙田部分行人隧道封閉，有警方呼籲喺城門河旁邊休息嘅流浪漢離開。可能隨時浸到上嚟㗎，盡快啦！西環堅尼地城海旁海面有湧浪。附近準備好沙包，以防海水湧入市區。Now TV 記者龍德文報導。歡迎各位收睇6點半新聞。天文台喺10分鐘前發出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咁隨住蘇拉靠近，本港天氣下晝明顯轉壞。各區風力增強，海面有湧浪，海陸空交通差唔多全面停頓。天文台不斷修訂蘇拉嘅路徑，預計會更加接近香港，喺南部40公里左右掠過。
高空雲圖顯示，蘇拉出現雙眼壁結構，有可能繼續增強。氣象專家亦都警告，隨住蘇拉向廣東西部移動，香港將會改為吹東至東南風，破壞力會更加大。蘇拉已經進入本港100公里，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90公里，預料向西或者西北偏西移動，移動速度稍為加快到大約12公里，移向珠江口一帶。本港普遍吹烈風，離岸間中吹暴風。部分高地間中達到颶風嘅程度，同蘇拉相關嘅狂風大驟雨正影響本港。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蘇拉會喺午夜前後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係40公里左右係掠過。本港將會由吹偏北風，逐漸轉為吹東至到東南風。原來受遮蔽嘅地方可能會變得當風，市民需要保持高度警覺。天文台喺凌晨已經發出8號信號，下晝天氣開始惡化，多區風力明顯增強，而多個風暴黑點都嚴陣以待。紅磡碼頭下晝一直落雨，風勢亦都增強，即使有遮都顯得狼狽。甚至有遮都冇用。我喺嗰度咧，吹到把遮都飛起，就嚟跌咗嗰把遮啦。睇下個海有咩變化，感受下啲風力咯，10級啦，同山竹有得比啦都。而喺牛頭角，風力下晝亦都增強，有遮同樣冇用，一反再反。喺附近嘅聯安街同恒安街交界，一棵4米高大樹喺強風下倒冧，壓毀電單車。喺港島嘅杏花村，有市民去到岸邊感受風力。即係我喺屋企睇就好似好大風啊咋，但係落到嚟就冇乜浪啊，咪即係直情冇浪啊！民安隊到場呼籲市民離開。有居民喺玻璃窗貼上膠紙。吸取過當年山竹、天鴿、水淹地下停車場教訓，已經安裝好擋水閘，但有車主仍然唔放心，索性轉泊順路面。另一個打風黑點鯉魚門，下晝風力明顯增強，亦都開始出現水浸。有商戶早幾日已經準備好防風。天文台警告，東部海域水位將會上升，白石角不斷有浪拍打上岸。將軍澳海濱及單車徑2018年山竹襲港嘅時候重創，當局今次做足準備，堆起沙包。附近商戶亦都做好準備。而喺朝早天氣未轉壞嘅時候，南區大浪灣有人喺岸邊觀浪，甚至有人無視警告落水滑浪。天文台就呼籲市民要停止一切水上活動。無線電視記者林俊軒報導。天文台話，蘇拉出現雙眼壁結構，顯示蘇拉仍然可能增強。氣象專家亦都提醒市民，等到蘇拉去到香港南面，風力將會大好多。政府飛行服務隊定翼機拍攝到蘇拉眼壁完整，環流緊密。天文台話，蘇拉呈現雙眼壁結構，即係原先嘅風眼被外圍羅雲形成第二個風眼包圍。喺正喺度增強嘅超強颱風就有機會出現。當強嘅颱風出現雙重眼壁結構嗰陣呢，佢哋係處於一個眼壁嘅更替週期啦。咁即係話新嘅眼壁咧會發展啦，去替代當時嘅舊眼壁嘅。好多成熟而強烈嘅颱風咧都會出現咗雙重眼壁結構嘅。天文台話雙眼壁並唔罕見。今年7月吹襲香港嘅超強颱風杜蘇芮就出現眼壁更替週期。有氣象專家指眼壁更替會影響颱風能量，係一個能量嘅交換啊。喺一段時間咧，中心嗰個眼壁，因為眼壁係風力最強嘅地方，佢個能量係會減弱嘅，所以有段時間嗰個颱風嘅強度係會減弱嘅。但係當佢個眼壁置換係完成咗嘅時候咧，佢又會再次加強翻㗎啦。佢又解釋，市民日間未感受到太大風力，主要係因為蘇拉仍然喺香港嘅東面，唔好掉以輕心。嗱，當個颱風喺香港嘅東面嘅時候咧，
我哋就主要係吹偏北風嘅氣流經過北邊嘅內陸，同埋受到北邊即係包括香港嘅山脈同埋深圳嘅山脈嘅阻擋嘅話咧，北風一般嚟講都唔會好強嘅。但係我哋都要等到蘇拉去到香港嘅南面或者西南面嘅時候咧，至會100%感受到呢個蘇拉嘅威力，因為啲風咧係會由海面嗰度吹過嚟，係無遮無擋咁吹過嚟嘅時候咧，嗰個強度就會比而家係大好多嘅。佢又提醒市民要繼續留意天氣嘅變化。無線電視記者黎慧珊報導。吳家軒呢，依家就喺白石角㗎。天文台預計吐露港嘅水位夜晚會急速上升，目前情況係點啊？吐露港而家嘅水面嘅海水嘅高度咧，暫時咧就未有係上升嘅情況。可以見到咧，海平面咧同埋呢個行人路同埋單車徑咧係有一段嘅距離，咁所以暫時就未有海水係湧上岸嘅情況出現㗎。根據天文台嘅資料啦，吐露港呢度咧係6點開始咧就會係漲潮。咁而根據天文台最新嘅預測啦，去到9點鐘呢一度東邊嘅沿岸咧就會係急速上升緊啲海平面。而天文台最新預計啦，去到午夜嘅時候，吐露港嘅風暴潮咧有機會係高到去海圖基準面以上6米，即係打破咗1962年超強颱風溫黛襲港時候嘅紀錄㗎。另外同大家講下白石角嘅風勢啦，其實咧喺5點鐘過後咧，呢個風勢咧係一路加強，去到呢一個鐘頭咧更加可以話係冇停過㗎啲陣風，加埋咧呢個岩壁附近嘅雨帶雨水不斷打埋嚟咧，係橫向咁樣打埋嚟咧，基本上咧已經係成個人濕晒。而白石角海濱長廊咧已經係冇市民喺呢一度咧係感受風力㗎啦。我哋會繼續喺外面為大家跟進住最新嘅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嗱，跟住睇下西貢面向東邊，如果轉風向咧，東風就會好食風㗎啦。劉仲旭咧，依家就喺西貢碼頭㗎，風勢有冇增強到呢？係啊，我哋而家喺西貢呢度咧，其實啱啱嗰10幾分鐘咧，喺西貢嘅風勢同雨勢咧，明顯係大咗好多嘅。其實不時咧有啲好猛烈嘅陣風，咁見到咧喺呢個碼頭呢一度咧，有唔少嘅船隻同埋遊艇，其實就停咗喺度。喺猛烈嘅陣風之下呢，呢啲船呢都係吹到喐。咁嘅天文台就話咧，西貢係其中一個地方咧，今晚呢個水位會明顯升高，但係我哋頭先就見到咧，就暫時都未有呢個跡象。咁由於風勢同雨勢實在太大啦，除咗我哋要喺鹽棚呢一度咧去避雨之外咧，亦都啲牛咧嚟到呢一個位置嗰度避雨。咁而酒樓咧，其實咧今晚都已經冇開門，但係咧由於上次山竹咧，呢度係有水浸嘅情況，所以咧酒樓亦都有啲嘅職員留低要通宵，以防咧有水浸嘅情況出現。咁我哋咧會跟進住最新嘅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翻返嚟新聞時間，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生效。徐永熙而家喺杏花村嘅，喺杏花村咧一向都當風嘅。9號信號發出之後咧，天氣個變化係點樣啊？係啊，呢個信號咧加強咗之後咧，杏花村呢邊嘅風勢天氣咧係惡劣咗好多啊！個風勢咧係強咗唔少啊！見到啲風吹埋嚟咧，而一個人咧都係會前後咁樣喐下㗎，都係會企都企唔穩㗎。而我哋再睇下呢度啲雨勢咧，見到我嘅雨褸啦同埋頭盔咧都係不斷滴緊水啦，個雨勢咧係越嚟越大嘅。我哋再睇下而家現場嘅情況先。咁我哋見到咧都係橫風橫雨嘅，好多嘅樹咧都係吹到喐下，同埋係彎晒㗎啦。咁亦都係咧見到個雨，見到啲燈光啦，見到啲雨咧係都係咁樣打斜咁樣飛埋嚟嘅，好似一支支針咁樣飛落嚟嘅。然之後咧就係見到係一陣陣白驟雨咧係喺個根據啲風勢咧咁樣吹過去嘅，所以感受到咧呢個蘇拉嘅威力咧係完全咁逼近到啦，令到呢度嘅天氣咧明顯惡劣咗唔少㗎。咁我哋會喺現場咧繼續跟進住最新嘅蘇拉嗰個情況嘅。好，唔該晒。朝早就有市民如常游水同滑浪，到下晝杏花村嘅天氣轉差。李榮忠報導。蘇拉逼近，杏花村晏晝天氣轉差，海面有8頭浪，間中有浪冚上嚟，連樹都吹喐，擔遮都冇用。杏花村呢度風力越嚟越強，仍然有唔少人嚟到呢度追風睇浪，企喺擋水板後邊就安全啲啦。民安隊巡邏，呼籲市民遠離岸邊。堅尼地城亦都風高浪急，影相還影相，唔好企得太近岸邊。落咗水嘅佢哋一浪接一浪。今日特別有挑戰性，我諗住觀察下先，自己衡量下啦，都會
掛住紅旗，天文台亦都呼籲停止水上活動。好嘢！不過喺紅磡碼頭繼續有市民游早水。平時好多白澤嘅，今日唔知嗰啲白澤收到打風嘅沉，去咗海龍宮嗰度，冇晒，好長遠。我哋有3年啦，又冇風，又冇浪，又冇落雨。我哋諗住都唔想嚟㗎，落雨都冇落雨，咪嚟遊下咯。話咁快就風雲變色，游完水好快啲返屋企，留喺安全嘅地方。有線新聞李榮忠報道。拉呈現雙眼壁結構，即係颱風中心出現2個風眼，原理係點樣呢？係咪代表風力增強呢？邱慧儀去問過專家。政府飛行服務隊朝早出動定翼機探測風眼，形容蘇拉結構緊密，風眼清晰可見。去到下晝1點，天文台雷達圖像顯示蘇拉呈現雙眼壁結構。有專家話，強颱風常見呢一種情況。眼壁咧就係上升氣流好強，同埋佢產生好大嘅風力嘅。颱風裏邊好複雜嘅上下運動啊，同海洋同埋呢個海洋嘅互動等等咧，佢有陣時會喺原本個眼壁嘅外邊再發展一個大啲嘅眼壁嘅。嗱，原本呢個新嘅眼壁咧就唔係好強嘅，但係慢慢咧佢就越嚟越強，越嚟越縮窄。到最後咧就食埋舊嗰個眼壁，咁呢一個咧就喺即係學名上邊咧叫做眼壁置換。7月嘅超強颱風杜蘇芮亦都曾經出現雙眼壁結構，專家話眼壁置換過程有機會維持1至2日。視乎佢埋到嚟越接近香港嘅時候咧，佢嗰個眼壁更替周期完成咗未啦？咁如果佢係未完成嘅，咁佢一樣可以有外眼壁同埋內眼壁嘅結構，咁係同時去啱埋去本港度嘅。個眼壁就始終係風力最強啦，同埋雨勢最大嘅地方，咁佢帶來嘅影響咧，亦都係會最大嘅。雙眼壁會唔會令到風力進一步增強？天文台話要視乎同陸地嘅距離、海水溫度等唔同因素影響，難以一概而論。有線新聞邱慧儀報導。天文台喺黃昏6點20分改發9號信號。我哋而家睇睇外面嘅天氣情況。而家見到咧就係葵涌貨櫃碼頭對出嘅一段，見到3號幹線上面啦，車輛咧係稀疏㗎。見到咧就係天氣咧就係繼續係橫風橫雨。超強颱風蘇拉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係60公里，預料係向西或者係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係12公里。蘇拉嘅眼壁咧正係橫過本港，帶嚟狂風大驟雨。本港普遍係吹烈風至暴風，部分高地達到颶風程度嘅。各位，天文台剛啱發出10號颶風信號，重複一次，10號颶風信號現正生效。各位，天文台啱啱喺晚上嘅8點15分發出10號颶風信號，我哋會繼續為大家留意住風暴嘅消息㗎。我嘅同事徐景熙而家喺杏花邨，徐景熙啊，啱啱改掛咗10號波啦，你嗰邊嘅天氣有咩明顯嘅變化？係啊，呢度個風勢咧都係即刻感受到咧係更加強勁咗唔少啊！啲風咧係四面八方吹埋嚟啦，我哋都係要繼續紮好馬咧先可以企得穩嘅。而周圍啲風聲咧係啲吹到啲樹咧係不斷發出好多嘅聲響啦，亦都係比頭先係強勁咗唔少㗎。仲有啲雨勢咧都係繼續有增無減㗎，都係咧係橫風橫雨吹到周圍都係㗎。咁我哋再睇下而家呢個公園呢個位置，有一棵咧差唔多30米咁高嘅樹咧，頭先咧都係吹冧咗嘅，亦都係連根拔起嘅。咁我哋見到，咁咧我哋頭先咧就即係都見到呢個風勢咧不斷咁加強啦，所以都匿翻入去瓦遮頭嘅位置。咁就係呢個樹咧，距離呢個瓦遮頭嘅位置咧，其實只係2-3米嘅距離，就喺我哋眼前呢度咧就打橫瞓低咗。咁可以大家感受到咧，蘇拉咧對於杏花邨呢邊咧嗰個威力係幾大。咁頭先咧亦都係有啲
消防啦同埋嘅保安員啦都有係巡過，咁啊即係叫市民咧都係繼續遠離岸邊嘅。咁而家咧我哋見到呢個公園咧都係冇乜市民留喺度㗎啦，已經。咁個風勢咧都係有繼續加強啦，仲有其他樹咧都係繼續吹到搖下㗎。咁我哋會喺呢個杏花村咧繼續跟進住蘇拉最新嘅風暴情況。我哋嘅記者咧一直喺外面跟進住打風嘅情況嘅。咁啊，林海彤同埋馮子欣咧而家正就喺杏花村同埋沙田城門河附近㗎。咁先同喺杏花村嘅林海彤傾下啦。係林海彤啊，嗱10號信號就發出咗啦。咁啊，同幾個鐘頭同你傾嘅時候咧，雨勢風勢大咗好多啊。係啊，而家杏花村呢邊咧嘅風勢真係非常之大啊！咁見到咧，而家戴埋眼罩咧，就知即係個雨勢都越落越大啦。咁因為啲雨咧撇落嚟我隻眼嘅時候咧，都係痛㗎。咁頭先咧，我哋係直情咧要踎低啦，先可以平衡到個人啊！如果唔係咧，企起身咧，就真係會俾風吹走啊！咁究竟個風勢有幾大咧？我哋可以睇下咧，其實我隔離咧已經係有2棵樹啦，都係冧咗㗎啦。咁咧，呢2棵樹咧，啱先咧本身最近我個棵咧就係冧先嘅，咁之後再隔多咧5-6分鐘咧，後面嗰棵樹咧都跟住冧埋落嚟啦。咁見到咧，佢哋冧樹咧係連根拔起咁樣冧落嚟㗎。咁有一棵樹咧係直情壓咗喺杏花村啦公廁隔離嗰個檐頂嗰度啊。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度嘅風勢咧係越入夜咧就係越嚟越大啦。咁咧杏花村嘅情況咧，我哋會繼續喺度跟進住啊。至於城門河嘅情況咧，交俾阿英講下。係啊，其實我哋咧下晝一直都喺沙田城門河近住大會堂對出嘅位置睇住㗎。其實明顯見到入夜之後咧，雨勢係越嚟越大啦。而隨住轉咗做10號颶風信號之後咧，啲風勢咧係好強勁㗎。咁有時打到過嚟咧，其實個人咧都要紮馬先企得穩，而啲雨打到塊面咧都係好痛㗎。咁可以睇下現場嘅情況啦。其實而家城門河嘅水位咧已經係上升咗好多㗎啦。間唔中咧都係會有啲河水咧係拍打上岸㗎，都幾乎係浸咗單車徑少少嘅位置㗎。咁而同埋都好大浪啦，見到海面咧，河面咧係不時有啲白頭浪啦，亦都越嚟越急㗎啲浪。咁平時喺河邊嘅露宿者其實都已經撤退晒，咁部分行人隧道都已經封鎖咗，係唔俾市民靠近。但我哋都見到零零星星係有啲市民咧係喺岸邊咧係睇住城門河嘅情況咁樣啦。咁天文台就話咧，受風暴潮影響咧，夜晚9點鐘開始咧，其實本港東部沿岸地區嘅水位係會上升。咁而吐露港最高嘅水位咧，係預計係會上升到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6米㗎。咁威脅最大嘅地區亦都包括呢一度啦，城門河啦，可能會出現嚴重水浸。咁我哋會喺度繼續跟進住颱風相關嘅消息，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